恨愛分明喜惡伴隨，如常輕身擁抱再食醉，活於真實不要逝去。這世間已再不閃亮，也許這瞬間已慣於哀傷，看手那真理真情羔羊。也許這痛楚會過於漫長，也許這結果會越挑想像，想改變怎可不痛不癢？俾啲掌聲先得。做嘉賓，跟住之後咧，我上次咁啱同你去學校玩嘅時候咧，我又覺得哦，好似好耐冇同 Eden 玩過喎，即係我自從去造星，完咗咁多年，佢直到去嗰間學校，佢先發現好耐冇同我玩。唔好意思，佢先醒翻起。係啊，佢嗰日同我講：哇，同你唱歌幾開心喎，不如你演唱會嚟做個嘉賓。隔咗咁耐，我而家先發現呢樣嘢。係我對上一次同你合作咪 Mirror 嘅 Tour 咯。哦，真係夠啦。咁咧嚟緊呢首歌咧，咁快聽歌啦，我有好多嘢想講。你有咩講啊？
上到嚟咪講嘢係嘛？可以講嘢係嘛？俾你講。嗱，首先咧，即係大家都知啦，呢個傻男係咪？咁所以在場都係啲男粉啦嚇。咁咧，我覺得我喺台下面咧有一個好深嘅一個感受，就係阿張，你都係淨係唱歌好啦。我見你咧喺度演戲幾好，喺度咧跳舞咧，跟住咧又唔知俾人舉起啦，喺度轉啦，跟住都幾辛苦其實下。我覺得下低啲人好辛苦咯。跟住最大隻肌肉重啲啊嘛。哦，最頂癮係佢啱啱嗰首即係飲下水啦，突然間，喂，烏冬樂，大家一齊跳，飛身邊感覺飛，冇人理過。有啊，我見到有好多人好 high 啊！你點樣突然間？嗱，着住阿仙奴 fans 個幾 high 係咪啊？可能得佢咯，即係點會跟到你呢個節奏啊，大佬？跟住佢就好似成個人咧喺度做緊 HIIT 咁啊！飛會爭到山啲咩？跟住即係我以為你練緊嗰啲咩即係嗰啲練氣啊！即係我啱拍低晒，好好笑你自己度，真係唔簡單啊！真係唔簡單啊！嗰個尷尬程度真係唔簡單，可以做。咁聽日你就識啦，係咪啊？聽日你哋跳得陪佢跳下啦，俾翻條片去睇，聽日跳得勁過你，好唔好？講啲正經嘢啦，即係呢個阿蘭哥咧，即係都識咗好耐啦。咁其實咧今日嚟做嘉賓咧，我都諗都冇諗就接受嘅，因為我覺得今日呢個場合我都係零壓力嘅。即係你知啦，有啲時候可能你知我哋。你會有壓力嘅咩？有時我哋即係有時會驚，哎呀，在場啲觀眾會唔會唔想見到我啊嘛？即係你知我哋有時啲最大 hater 就係啲隊友嘅。我覺得 fans 好似係都 OK Eden 嘅嗬，係咪啊？嗰陣時唔係，我點解咁有信心喺度咧？就係因為你唔 OK 我唔緊要，但係我講一樣嘢俾你聽，你就冇可能可以唔 OK 我 OK。嗱，首先在場嘅老粉們，即係好支持阿 J 啦，好中意聽佢嘅歌啦，係咪？好中意佢嘅所有嘅演出嘅作品啦，係咪？好中意睇佢演唱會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歸根究底，點解佢會有歌出有演唱會？因為咩啊？因為佢入咗咩啊？邊個叫佢入 Mirror 嘅？係啊，係佢啊，係佢。即係你哋明唔明啊？即係等於咩啊？冇 Eden 冇阿 J 啊！即係如果你通咗呢個 logic 咧，你哋全部人要多謝我。即係除咗佢阿爸阿媽咧，下一個係我㗎啦。即係花姐都未到啊，因為如果唔係我，如果唔係我，會有呢啲歌出。係嘛？係啊，咁所以大家以後即係你哋咁支持阿 J 嘅作品啦、演唱會啦 ，Eden 嘅有一日支持，因為冇我，你哋冇識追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係，咁我都真係多謝佢嘅。我當初真係有問佢嘅，即係話入唔入 Mirror， 即係我唔係擅長跳唱㗎嘛。係，咁你之前咧，我即刻叫你入啊？點解？因為我環顧翻嗰11個，我覺得論跳舞同外貌嚟講，應該有人佔我底。講笑，你上嚟想打交啊？大佬。講笑嚇？喂，送乜乜事嚟嘅？因為我主場啊，大佬。嚇？好啦，打交啊！Come on，四方擂台 ，Come on。可能未嗌我繼續講啦。嗱，講啲正經嘢先嗱。我喺台下面咧，其實都有一個好深嘅感受嘅。即係講真啦，即係同阿 J 都真係幾多年啊？8年啦，即係因為做咗9年，9年，即係見證住佢都一路喺呢個音樂路上嘅努力啦。咁其實佢咧都幾多，我都見到佢幾多一啲比較低落嘅時候嘅，我覺得。即係佢喺呢條路上，我覺得其實佢唔係真係話行得絕對十分之順暢啦。咁咧有啲時候咧，即係見過佢有時有啲發脾氣啊、喊啊，即係冇得食個脆跟住有喊啊。我唔係成日嘅啫。跟住咧，同埋佢好硬頸㗎嘛，好搞笑嘅。即係有時咧，你熟咗呢個人咧，你摸透咗佢咧，有啲時候你就會好啦，唔好搞佢啦，再講佢又嬲啦。即係例如咩？有時喂，不如去學下唱歌啊！以前啊，學下唱歌啊，把聲咯。你識鬼咩？即係佢個人係咁嘅，真係好藝術家有時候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見佢出嘅歌，佢做緊所有嘢，其實全部都極度明顯係佢自己中意嘅啦，佢嘅風格啦，好特別啦。咁佢都有個位咧，有時我都
之前佢同花姐傾啊，或者我哋一齊傾就係、喂，我同花姐會話喂阿 Jer，你可唔可以出首 commercial 啲嘅歌啊？會唔會出首大眾會啲中意嘅 hit 啲嘅歌啊？因為我哋戥佢唔抵啊，覺得喂你唱得咁好，啲歌咁好聽，點解你唔可以 reach 到更加多嘅人？跟住阿 Jer 就啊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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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跟住過一陣拎首歌嚟啊呢首你聽下，我一聽啊 commercial 咗㗎啦。咁直到咧我啱啱再喺台下面啱啱認真聽佢唱歌啦，咁我又覺得真係，即係我想同你講咧，我都係覺得你就真係專心唱歌同埋專心做你中意做嘅嘢。即係我覺得我認真嘅喺台下聽，我覺得聽到佢 live 嘅人咧，應該就會中意呢位歌手㗎啦。咁而我相信佢一直做自己中意嘅風格，自己認為中意嘅音樂，做翻阿 Jer 相信係正確嘅嘢，咁就會有人識欣賞，就好似在場嘅你哋就會入嚟識得欣賞佢。而我相信以後總之有限，係我真心話真心，我啱啱想講你哋真係 good taste， 真心 good taste。即係我相信以後有幸有啲人入到嚟聽佢 live 嘅話，亦都會慢慢愛上你嘅作品咯。所以我想講就係、其實我哋在場嘅人咧係幸運嘅人，因為我哋有 taste， 我哋聽到呢個 live， 我哋有幸聽到傻蘭唱歌，真係感動嘅，真係好聽嘅。所以希望即係寄語啦，即係我希望以後都繼續，即係我啦，同埋在場每一位啦，都可以繼續支持阿 Jer 喺音樂上嘅路啦。即係我知道唔難行，唔難支持。我知道唔易行嘅，因為佢真係唔係嗰種最 commercial 嗰種。咁同埋可能真係要認識佢耐啲先會喜歡上佢。咁但係我相信你得嘅，我都希望睇住你越嚟越得。多謝你，加油！好啦，講太耐啦，大家要翻去啦，唱歌啦，好唔好？邀請各位，相信再差異都有再生發。邀請各位，相信在中街角美麗能自拍。如行行只需結他，前途只需極難。挫敗過的不將傷痛變做習慣，將不能再生的愛一吻再出發。祝福各位，衝過再急的雨傘。